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啤啤，今日整冬菇肉丸蒸勝瓜。呢個餸簡單易整，又好味，又好靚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材料有豬絞肉大半磅，冬菇4隻已經浸軟，勝瓜1條，薑末1湯匙，蒜末1湯匙。勝瓜切走外皮，主要係切走突出嚟嘅部分，仲有少少綠色嘅都唔緊要。沖洗一下之後，將勝瓜切件。冬菇切走冬菇丁，再切粒。醃豬肉有1/4茶匙糖，1/5茶匙鹽，少少白胡椒粉，1湯匙粟粉，放啲冬菇粒、薑末，撈勻佢，然後煉1至2分鐘，至到起膠。潷起大概1湯匙嘅肉餡，放上去勝瓜上面，慢慢形成肉丸。再用隻羹背向下抿落去勝瓜嗰度，等佢黐實。每個都咁做，做好之後就可以拎去蒸。剩咗嘅豬肉，我用咗嚟煮蘿蔔，有拍片，等我勤力啲剪片同大家分享。煮滾1煲水，用大火蒸15至18分鐘，睇下肉丸有幾大粒。蒸熟肉丸就 OK 噶啦。我哋小心啲，倒啲汁出嚟，整個芡，放蒜末落去煮滾，然後放1茶匙嘅蠔油，1湯匙老抽上色。放適量嘅粟粉水打芡，等個芡汁滾返起，咁就做好噶啦。我哋淋個汁上去勝瓜肉丸上面，再灑上蔥花，咁就食得啦。呢個餸清清地，啖啖肉，連埋個汁一齊食，好好味。希望你哋都會鍾意。我哋每個星期都會出幾個唔同嘅家常菜食譜，未諗到想食咩好，煮咩好，可以隨時上嚟睇下。歡迎大家訂閱、撳鐘仔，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家人朋友。多謝你哋嘅支持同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